唔使返工嘅我今日帶大家去佛山上山下海啊！迎香心動樂園咧係唔需要自己行上山嘅，係坐木馬同埋飛天上山。上到去之後就可以揸車仔落去啦。呢度同清遠有咩分別呢？呢度啲斜路就斜啲啦，同埋呢一架車仔就有 brake 嘅，所以相對上係刺激好多㗎。完咗之後，你可以選擇徒步行落去，又或者玩呢個過山車仔。不過就冇清遠個咁好玩。呢一個呢，前面就黐住個司機，同埋速度冇咁快啦，同埋就短啲嘅。跟住就係我最期待嘅透明玻璃橋激流啊，正啊！真係會濕㗎！哇，好激烈咗啊！原來呢個好玩啊！我真係好彩包到含，哇！好驚啊！玩完啊！好蠢啊！唔記得戴帽啊！真係會濕晒㗎，好狼狽啊！其實係有帽啊，全程唔記得戴帽啊！而家戴太遲啦。我人生第一次騎馬啊！我真係好中意動物㗎。除咗玻璃橋激流之外，我就係最想同動物互動㗎啦！呢一個樂園真係正啊！呢度嘅動物係好現實㗎，你一定要買嘢食餵佢哋，佢先會睬你嘅。我喺度俾緊錢，佢喺度排緊隊。跟住佢哋就會個個跟住嚟㗎啦。好勁啊！你睇個個上船。你可能人生係未試過比仔圍，但係呢度就可以體驗下比羊圍啦。我屋企啲貓全部都要咁樣喺手度食嘢㗎。想知道唔使返工嘅我去邊度玩？記得關注我啦！